歡迎嚟到主宰一切，我係 Tammy。細個時最中意去大排檔嗌個蜜桃沙拉骨食，今日我就同大家還原翻呢個兒時嘅味道。我哋醃一字骨嘅時候，可以落生抽同埋老抽各半茶匙，少少糖，攪勻佢啦。呢個餸會有醬汁喺出面，所以我哋醃嘅時候並唔需要放太多調味料。跟住我哋可以落少少紹興酒落去，辟一辟腥味。攪勻佢之後，包保鮮紙醃半個鐘到1個鐘。好啦，啲骨醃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染粉去炸啦。今日我想用隻韓國炸雞粉去整，咁我唔會落太多，我只會落少少。咁如果咧你記住用呢啲調味好嘅魚拌粉呢，你就唔好再落咁重味啦。咁如果你屋企冇呢啲炸粉呢，你可以用咩呢？你可以用翻普通嘅粟粉啦，或者生粉。而我就中意落少少魚拌粉加少少粟粉，撈勻佢。可以用傳統方式油炸或者用氣炸鍋都得。咁我哋呢就將啲骨排好佢啦。咁我呢個氣炸鍋嘅好處呢，就係佢有2個 tray， 咁所以呢，我就可以分2層排。可以用呢隻噴出嚟嘅油，或者用把掃去掃油上去，千祈唔好唔掃油。而且我哋要注意啦，一定要買翻呢啲貨 high heat 煮嘢食嘅，千祈唔好用橄欖油或者煙點低嘅油去整。唔需要噴太多，只需要噴1-2下就已經 OK。咁樣我哋就可以食到又健康而又脆口嘅一字排。360度焗10到15分鐘之後反轉，喺差唔多熟嘅時候，再可以較到400度焗到金黃色。到咗整我哋呢個沙拉骨嘅靈魂就係沙拉醬啦。咁呢，我今日用咗呢個就係 avocado oil 整嘅沙律醬啦。咁食落去呢，當然就會有陣少少嘅牛油果味啦。我唔可以話佢好多，但係就會有啲咯。用翻普通嘅卡夫沙律醬就已經可以噶啦。大家如果冇就唔需要買。但係佢呢個有4湯匙左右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需要橙汁。咁因為呢，我今日係用呢個雙喜甜橙，咁佢係超甜嘅橙，所以我哋亦都要落少少檸檬中和翻。大概落1湯匙嘅橙汁左右。如果你咧用嘅橙咧係好酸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咧加翻啲煉奶落去調味。視乎咧你中意個稀結度啦，究竟要落幾多橙汁？譬如好似而家咁樣，我覺得佢結得滯喎，我哋就可以再落多少少。頭先咧，我已經話咗俾大家聽，我今日嘅橙咧，因為太甜，所以咧我哋都要加翻少少檸檬汁落去，加翻少少酸味，令佢唔好咁油膩感咁重啊！醬汁整好之後，記得擠翻喺雪櫃放15到20分鐘。其實咧，你而家見到咁樣咧，就會做到掛汁嘅效果。咁咧，依家將啲氣炸完嘅骨咧，就可以淋啲醬落去撈勻佢。啲骨最好炸完之後呢，我哋擠喺大概5分鐘先開始撈醬。如果唔係呢，啲醬會即刻俾嗰啲熱力變咗勁水。如果你想更加靚，可以喺擺好碟之後呢，再輕輕淋少少沙律醬上去。蜜桃沙拉骨除咗可以落蜜桃之外，仲可以攞芒果。但係我今日個芒果實在太酸啦，所以我都係乖乖用翻蜜桃。大家如果有甜嘅芒果，記得落嚟試下。